哎呀，富哥，咩有生意同我哋斟下？哎呀，劉老闆啊，下次再嚟啊！有咩筍嘢，我實益你嘅，慢下。話冇用。哎呀，又嚟咗。你個把你話，見到我就掉頭走，咩意思啊？點咁啊？我就係見你嚟，咁就叫炳哥出嚟迎接你啫嘛。請。嗰條友分明見到你都唔抽唔睬，即係當你冇到啫。又優苦條冰踎撐腰，越嚟越唔似樣啦。我使驚佢哋嘅咩？局長啊，我哋咪可以拉人啊！整過佢，黃線上沙灘又唔死到一聲神。劍伯，你都喺度啊？大哥，咩事啊？警長有緊急任務啊！飲咩啊？跟我翻差館啦！話冇用，我哋今日突擊檢查你屋企，喺你屋企揾到呢隻芬香爐，經過鑑證，香爐上面殘留血跡係黃偉嘅。冇俾人再裝㗎。話冇用，精地你認咗嘅嚇。總唔知啊，我冇殺人係啊！舅哥，喂，舅哥，你要信我啊！我冇殺到人啊，我唔係兇手嚟啊！你講咩我都信㗎，但我哋警察咧講究嘅係證據嚇。你想砌我生豬肉？劉子瑞，富哥，你卒之翻嚟啦你！話冇用，俾阿牛大春啊捉咗去啊！呢件事由我而起嘅，我一定救翻佢出嚟㗎。我係咁話你牛大春嘅話，我通知晒兄弟，立齊架撐，咁去睇下我哋啲厲害。走，阿妹啊，你睇到㗎啦，邊個都救唔到你。局長啊，我攔都攔唔住佢啊！我而家奉上頭嘅命令，帶走話冇用，帶話冇用走。睇住，我有手令喎，你敢阻我？食懵你啊！喂，華少，富哥乜咁坐撞啊？好，有單嘢啊，想揾你哋斟下嘅。我有啲生意咧，諗住帶啊，我哋豬籠入水咁啫。不動聲色，秘密無說。今晚我一定要處死個邱父。各位手足經各就各位㗎。邱營長，而家咧我就將乾隆王嗰個用肉魚咧，我就交俾你。喂，咩事？喂，牛局長，冤枉㗎！佢啲兵貓啊，要勒索我啊！我打你個把嚟我啊！哎呀，仲想掹槍？我現在宣布，邱父收受賄賂，執行槍決，同我押出。等警砍開我，冤枉我！把嚟我啊！你砍開我！哇，話冇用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日光日白喺度飲酒，你唔想自己快啲好返嘅咩？邱父，你識我嘅咩？我係冇用啊！冇用，真係你啊！兄弟啊，我當時四圍去揾過你哋，我又去屯埔揾過你，佢哋都係咁講你哋嘅喎。邱兄弟啊，算我大命啦，執翻條命仔，只不過咧就俾炸彈炸親隻腳，而家行路都吉下咁咯。執翻條命都好，執翻條命都好，我對你哋唔住噶。哎呀，邱兄弟啊，有咩對唔住啊？我哋係兄弟嚟噶嘛，兄弟。喂，你最好咧嚟見下面，我哋啱啱先同你嗰度翻嚟。阿哥唔緊要，好。老虎唔放喺度，病貓同我叮大老嚟嗰嘛？黃大春，我嚟問你，你捉咗黃伯？袁老伯，
春呢個人點樣處置，由你發落。睇嚟我都要打電話俾上頭，等我哋知道呢件事喎。老闆，我唔係人啊，我有眼不識泰山，我伶俐智慧，我忘乎所以，你大人大量，哎呀，請你摸開一面啦。